好早晨，今日就係9月25號㗎，德國。咁我哋而家26啊，今日係嘛？26係，唔好意思啊，9月26。拍個。早晨啊，今日咧我哋而家喺柏林嘅第2日啦，今日就9月26號啊。而家時間就朝頭早嘅8點半左右，係啦。咁今日天氣都 OK 嘅嗱，我個錶咧就話而家係13度，咁啊體感咧應該都冇13度咁低嘅。16、7度啦，大約係啦。我諗應該晏啲再出咗太陽咧，就會再暖翻少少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咧就去呢個柏林嘅國會大樓嗰度參觀嘅。咁啊，今朝就喺樓下B&B 樓下買嗰啲bagel 啊咁嘅嘢，啲麵包啊，咁跟住攞嚟夾啲 ham 食個早餐啦。咁而家飲埋杯咖啡，一路慢慢行去就搭地鐵㗎啦。係啦，咁啊睇下。我哋住嗰頭嘅街道都今朝都有啲雨啊，所以個地下都濕濕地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呢度都始終都係住宅區啦，所以都係比較小商鋪啊咁樣啦。反而係近住地鐵站附近咧，就有啲嘢睇下買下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去到國會再拍下嘢先啦。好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到咗德國國會嗰個附近嗰個地鐵站啦，咁啊而家就上咗地面就行緊過去德國國會㗎啦。咁就沿住咧佢呢條河咧就叫做斯普雷河，一陣間行近少少影啦，不如行過去咧。好啊。係啦，行過少少就影下先啦。都 OK 嘅，睇落就好過屯門河啦。係啦，起碼冇乜垃圾，係啦，都算睇落都算清嘅，係。咁啊，應該我哋啱啱出門口個時間就咁啱，為啲德國人都係出門口翻工，所以頭先地鐵都有啲逼。係啦，咁而家咧見到咧嗰個圓拱頂嘅位置咧就係德國國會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會上去嗰個圓拱頂嗰度咧就參觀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哋預約咗9點，預約咗10點，但係咧佢就好啦。咁我哋咧啱啱喺國會出邊嗰個安檢站咧就過晒啲安檢，咁而家咧我哋喺出邊安檢個集合站嗰度咧就而家要等陣，係啦，因為咧我哋係 book 個 tour 嘅，咁要等齊人咧先至可以出發咁樣啦。咁我哋個團咧就係10點鐘，所以我哋仲有好多時間等齊人先開始嘅。咁嚟緊呢個德國國會外邊嘅外牆啦，其實真係幾靚嘅，係啦。都幾藍色嘅職員咧，頭先一聲令下咧話 follow me， 係啦，咁你班鴨仔團就正式出發啦嚇，係啦，咁你一路喺度啤手我哋噶啦，嗱呢個鷹咧係德國嗰隻唔知係吉祥物定乜嘢啦，即係嗰隻佢哋嘅代表嘅標誌嚟嘅。我哋喺睇波咧，德國隊嗰個隊徽上面咧都係用呢隻鷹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逐步咧就開始接近呢一個德國嘅國會大樓啦。咁咧唔知喺1910幾年嘅時候咧就發生咗件大事嘅，呢個我都係根據其他人講嘅啫。就係咩呢個德國柏林國會嘅縱火案啊，係啦，就間接令到呢個希特拉咧就抬頭呢個納粹黨咁樣成立嘅，係啦。咁就自己對呢段歷史有興趣嘅就可以自己上網 search 下。我唔係讀歷史嘅，所以我唔係好識。係啦，我都係聽人講嘅啫。拎完個柯雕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已經上到嚟個德國國會嘅天棚啦。係啦，咁就可以喺度望下先嚇，都幾宏偉嘅真係。同埋有啲哇，好多雀啊！係啦，可以望一望呢個柏林嘅市景嘅，係啦。係啦，本身咧頭先我哋見到嗰個大草坪咧，就係我頭先經過嘅地方。咁睇相本身係好靚嘅，但係佢咧好似有啲修整緊咁。頭先有啲爛地咁樣啦，就有啲核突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德國國會頂部呢個圓蛋呢個嘅地方啦，一陣間我哋就會上去噶啦。咁同埋呢一個地方咧，就本身就係頭先我提及過嘅嗰個德國國會大廈縱火案咧，咁就燒通咗頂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重建之後咧個新建部分就做咗呢個圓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就
好似話圓形係有意思嘅，就話代表咧就呢個德國咧就重新上路咁嘅意思嘅，係啦。好，嗱頭先咧我就話嗰個 audio guide 係會自動automatic 咁樣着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一未行到咧去呢條樓梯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唔着嘅，因為佢呢度有咁講 audio guide 係會 start 嘅，係自己有啲 sensor detect 到就可以入去㗎啦，係啦。有幾千個 office 咁樣嘅，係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見到咧最遠處咧有一個尖端嘅物體咧，嗰個咧就係嗰個柏林嘅廣播大樓啊。睇翻資料咧，呢一個廣播塔咧就係以前東德嘅時候起嘅，就係話俾人聽咧，以前東德咧就幾咁犀利，起到呢啲咁嘅嘢，係啊，呢啲咁嘅共產主義嘅嘢嚟嘅啫，係啦，同我哋隔離國家都差唔多嘅啫。我哋就會見到一個我哋夢寐以求要去嘅地方啦，亦都係我哋星期日我馬拉松最重要嘅地方。我哋今個 trip 都係因為佢而起嘅。好，最遠處有個馬車嘅物體，嗰度就係勃蘭登堡門啦。係啦，我星期日咧跑馬拉松衝終點嘅時候咧，就昂首衝向呢個門㗎啦。係啦，呢個咧就相比起咧，好似就個地位就等於法國嘅凱旋咁樣。一陣間我哋晏啲咧就會去正面望清楚嘅，因為咧到星期六日咧就會封晒路啊嗰啲嘅，有跑馬拉松都知㗎啦。係啦，之前就會封路啊、成啊咁樣，就入唔到去睇㗎啦。趁而家呢幾日仲係平日，佢未開始封路咧，就去影個相先。係啦，影清楚個正門。一路咧，其實琴日落機。行啊喺機場附近咧，見到啲人着住啲跑鞋，類似啲跑鞋啊。特別其實咧，見到佢哋戴住嗰隻手錶咧，都估到90%咧，大家都係嚟跑呢個柏林馬㗎啦。係啦，嗱又兜咗一圈，又高咗啲，而家又見翻呢條斯布雷河啊！我有查過嘅，呢條河叫做斯布雷河，但係唔知嗰個名嘅來源啦，係啦，要再查下先啦要。咁就一路咁樣兜到去頂呢個睇下個景啊，不停都係揼揼轉嘅啫。好，咁所以我就影到咁上下先啦。好，咁我哋離開嘅時候就再影下其他嘢俾大家睇。